大家好啊！今日同大家分享消暑去濕冬瓜湯。咁今次我會連埋個心一齊煲嘅，同你哋分享下嗰個功效有咩特別啦。咁而家天氣好熱啊，咁呢一個湯真係唔錯嘅，希望大家會中意啊！係啊，又見面啦！今日又煲湯啊，好熱好熱啊！我而家廚房已經係變咗個水人啦，熱到。咁今日呢，我就煲個夏天飲啦，而家啱啱即係踏入夏天啦。咁啊飲嘅冬瓜嘅消暑去濕湯。咁我之前煲過幾種㗎，咁呢一種我就未煲過。咁呢一種其實係我最中意飲嘅，而且係最舒服，同埋啲湯渣啊又可以食埋啊咁樣嘅。咁一路整一路講啦，今次個冬瓜就買大咗，因為我好中意當飯食，因為我今晚真係唔想食飯啊，所以咧我就買咗成差唔多2斤啊呢度，大家睇下，好靚個冬瓜，好重身，睇下，咁咧你諗下嗰個碟係一樣大嘅。咁同埋咧，上次我都分享過，以前嘅人咧，譬如有啲熱咳啊，而家天氣好熱啊，消暑啊，想加強嗰個功效咧，就會用埋中間嗰個籽同埋嗰個心嘅。不過由於個纖維好粗啦，而家就好少人會食用嘅。咁今次都可以詳盡啲去分享啊。咁其實冬瓜內外咧都好好嘅益處㗎。咁平時我哋飲冬瓜湯啦，就會覺得啊清熱啊解暑啊咁。咁其實咧冬瓜皮咧，佢係最高嘅利水嗰個作用啊，消腫啊，清熱啊咁樣消暑嘅，咁啊所以通常都係會冬瓜連埋個皮啦咁至於嗰個籽啊嗰個心咧就係會啲肺熱咳嗽啊有痰啊煲係最好咯咁樣。咁我講下個赤小豆啦，咁通常我都係拿大半飯碗嘅，咁我就喺雪櫃攞出嚟嘅，咁我就好中意。咁有網友就話佢好中意煲好溶嘅，好似紅豆沙咁溶，又食埋啲豆嘅。咁其實隨你喜歡啦，你中意可以攞多少少咁樣啦。今次我用咗炒嘅藍豆啦，藍豆咧就比起扁豆咧就加強咗嗰個利尿啊、去濕啊嗰個功效咁樣咯。咁我呢一隻係炒咗嘅，咁價錢就貴啲。咁如果你介意嘅，可以用翻扁豆都冇問題嘅。咁我個份量通常我都好少會一樣嘅，通常我都係大半碗啦，呢度1/3左右啦咁樣。咁另外我最中意用嘅生熟薏米啦咁樣，咁啊通常大家都知啦，女士就美白啊、去水腫啊，通常都會揀生薏米㗎咁樣。咁通常我都會拿1/3飯碗咁樣拿少少加強去濕啦，譬如皮膚痕癢啊、濕疹我覺得都 OK，幾好㗎我哋個感覺，因為我哋都比較熱底啦，同埋都比較濕重，所以呢個湯我哋係好中意。咁當然就有生薏米有熟薏米啦，揼翻勻佢啦，咁就可以健脾啦咁樣。通常我都係即係同赤小豆嗰個份量差唔多，大半飯碗咁樣啦。通常我都會多過生薏米嘅，生薏米我就唔會落咁多。如果你話我驚受唔到喎，都係嗰個去濕咁重嘅，咁你可以唔加生薏米，淨係加熟薏米都 OK 冇問題嘅。咁我另外我又果皮一塊啦，咁而家就浸緊，陣間就會刮落㗎啦。咁另外我今次咧就冇用瑤柱，大家就話瑤柱雖然好平喎，但係 keep 住煲都好貴喎咁其實我呢個湯咧可以用蠔豉嘅，咁蠔豉我呢一隻係南韓嘅，咁佢呢一隻叫做豬蠔啊。即係珍珠個豬咁啊！呢隻細隻少少嘅，亦都幾甜嘅呢一隻，我都幾中意嘅。同埋佢都好高蛋白質啦，滋陰養血啦，又可以清熱下火啊、排毒咁樣嘅。即係老一輩嗰個説法，煲出嚟都幾香，我自己都幾中意。咁但係有啲朋友係唔中意食蠔豉嘅，但係唔緊要。如果你唔中意蠔豉，你可以加翻原貝又得，或者你唔加都 OK。不過我自己都好中意嘅。咁另外上次就買咗啲栗子嘅乾品啦，咁樣。咁呢個就係上次一包包咁買翻嚟，咁啊唔使話自己買翻嚟剝殼咁麻煩啦，咁樣都食到㗎佢呢隻，不過就會薄身少少咯，煲完出嚟。但係咧，如果你想食到嘅效果，即係唔會爛晒嘅話咧，一定要齊水放咁。咁另外就有2粒嘅金絲棗啦，我就中意甜啲咁樣咯，2粒。咁另外我就1份嘅豬湯骨啦，都係冰鮮嘅咁樣呢度。咁我陣間就會齊水去出水，因為屋企嗰個好中意食嘅，因為其實呢度全部都可以食，係好開心。即係夏天煲佢真係簡直講係好中意，我唔識形容。咁另外我就因為咧肥佬好中意食湯渣嘅紅蘿蔔嘅，咁我呢隻係澳洲甘筍嚟嘅，我覺得更加甜啦，二來隨時雪櫃都會有。咁如果你話好介意嘅，你買翻有嚟嘅紅蘿蔔冇問題嘅，咁樣。咁我已經刨咗皮，準備好㗎啦。好啦，咁我一樣啦，我又係將所有嘅材料洗去浸佢啦，咁樣。我係好中意赤小豆、爛豆、扁豆啊、土茯苓啊，放埋落去，好似
洗佢。大家係咪覺得好奇怪呢？點解啲蠔豉唔同話原貝咁樣呢？揾啲水浸住佢啊，或者爆下佢咁樣嘅？因為其實呢，我煲呢啲蠔豉湯呢，通常我都係浸軟佢，跟住睇下有冇啲殼仔啊黐住咁樣嘅啫。我就啲水唔會要嘅，咁所以我就好懶啦。咁我就一齊去浸，浸完咗就可以煲湯噶啦。同埋由於佢係豬蠔呢，好容易浸軟嘅。如果你大隻嘅話呢，咁你時間就可能要浸耐少少啦。我啲密集恐懼症又嚟啦，好啦，咁唔好理佢，咁我就浸一浸佢一陣間啦。咁我就處理埋嗰個冬瓜先，睇下賺爆咗個鏡頭。咁一樣啦，咁我而家就唔使去煮啦。咁我就攞咗個心先啦。咁其實可以攞多少少，就唔好咁埋啦。呢度，咁我哋可以轉佢。OK， 咁我成個完整啦，陣間去沖一沖佢。咁呢度我哋放好咗先。咁我中意大嚿啲嘅，咁我哋可以切咗佢先啦。大嚿啲，大嚿啲，咁樣，係好大嚿啊！因為我哋連皮咧，咁大家驚嗰個污糟，我哋咪拆下個皮咯，洗乾淨佢。咁啊，搞掂啦，洗埋個籽同埋個心啦。好，咁啊得噶啦，我哋備用。咁一樣啦，我都係齊水去穿水嘅。咁我就加咗啲水啦，啲豬骨就洗乾淨。咁我就唔冚蓋，咁我就而家開火啦。等佢一陣間呢，啲浮污上晒嚟啦，咁我哋就可以沖水噶啦。嗰邊等緊期間呢，我爭取時間整埋嗰個果皮啦。咁我就係浸軟刮囊，我都好懶啊，用手啦。OK， 咁我 OK 噶啦，沖佢。好，咁我就唔再用水浸佢啦，呢度就備用。嗰啲浮污咧已經係上晒嚟啦，咁我就熄火噶啦。咁喺呢邊就沖水先，咁就 OK 噶啦，沖乾淨晒啲肥啊咁樣，轉頭備用。OK， 咁呢度已經浸咗20分鐘左右啦，咁我哋就可以沖水，呢度可以備用啦。好啦，所有材料可以放落去啦，因為我今次咧就係齊水放嘅。甘筍記得咗果皮添，不過個冬瓜有機會咧係會太多噶，最緊要佢啦，嘿，揾個位攝一攝先。OK， 咁樣，咁我就齊水去放嘅，咁我就加冷水啦。不過大家都知道咧，住村屋咧，夏天咧啲水都唔會凍，熱辣辣噶。咁同埋呢一個大家見到佢咁樣咧，咁就唔會話咁容易煲到佢溶晒咁樣咯。就所以呢一個方法就要齊水放嘅。唉，不過好大鑊，我呢個煲咧真係太耐啦滾得。咁我而家開咗先，咁我就由滾開始計嘅。咁我就 total 煲佢2個鐘頭，然後再焗一焗佢嘅咁樣。咁我陣間滾咗之後再同大家分享啦。好啦，終於等到佢滾咗啦。咁我而家我就唔開蓋啦。咁呢一個心咧，冬瓜呢個心咧就唔好喐佢，唔好反佢，唔好理佢。咁所以頭先你見到我咧係放喺最後嘅，咁樣就由佢煲咁樣。咁煲 total 2個鐘頭啦。咁之後焗一焗佢咧就會更加入味。而家已經好香，不過好熱啊廚房。咁好啦，2個鐘頭後見啦，搞掂啦，煲咗2個鐘頭，剛剛仲焗咗半個鐘添。哦，大家睇下好多蒸氣啊！咁我而家咧就將頭先嗰個囊同埋嗰個籽咧，用個大嗰個嚟揼咗佢先，咁啊唔會阻到大家嗰個口感啦。大家見唔見到？係咪仲係好完整啊？因為加咗呢個囊籽咧，咁以前啲人就可以清熱啊、止咳、化痰啊，同埋更加消腫利尿咁樣。所以成個冬瓜咧，冬瓜皮啊、冬瓜肉啊、冬瓜囊同埋個籽咧，個益處都好大。咁我攞開先，就加啲鹽啦，
其實啲冬瓜一剝開咗呢，嗰啲湯就唔係好多噶啦。咁味道就真係因人喜歡，即係隨大家喜歡落幾多啦。咁我就去攪一攪先。咁樣煲呢齊水呢，嗰啲冬瓜肉就會好完整咯。咁我潷起咗啲湯渣先，搞掂啦，大功告成。哇，好熱啊，好香啊，香噴噴！大家睇下啲冬瓜幾大個，個栗子係咪仲好完整啊？呢個栗子乾就話呢個冬瓜咁樣。咁其實正常我再避一避啲水嘅，由於時間嘅關係。仲有個湯啦，大家睇下，好好味㗎，我好中意㗎。咁啊飲咗個湯先。好舒服。非常舒服，好中意冬瓜、赤小豆、藍豆、扁豆。我放低先，食我最中意食入邊嘅冬瓜先。我好中意用個鐵匙羹去剝嗰個冬瓜食，好中意，好中意。即係食咗佢就同網友一樣啦。通常都有女網友食就會食晒呢度，都可以唔食飯。咁咪變咗咁樣做法就好完整，非常之中意。個栗子呢個係栗子乾嚟嘅，你咁樣齊水就會好完整咁樣去煲，就唔會爛晒。好甜，蠔豉，同埋咧之前我好似唔知有冇拍過咧，做蠔豉粥咧，通常都會炒下佢啊，整下佢，處理下佢咧，就會更加香，更加好食咯。咁呢個煲湯我就咁都係浸一浸咧，我就攞嚟煲湯噶啦。咁，呢個 OK 嘅呢隻蠔豉，同埋呢個豬肉，好香 ，OK 啊！唔該，你冰鮮豬肉普及咗。咁好啦，今集唔阻大家咁長嘅時間啦，希望大家中意我呢個分享啊！有時間都試下煲嚟飲，一齊消下暑啊！咁下集再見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